請我嘅師傅出嚟先，就係 ABC Pathways 嘅負責人就巴里你好啊。Hello，你好。係繼續延續 AI 嘅話題先。好啊，好開心啊！見你好似多咗個好似好玩咁，密友咁啊！即係好似好玩。唔係，但係呢個咧係令我有一日咧，我係喺個 pantry 度，公司 pantry 就同啲朋友仔傾偈，又係講緊 AI 呢樣嘢啦。咁但係咧，大家原來有擔憂嘅。嗰個擔憂咧就係當 AI 或者係即係而家咁犀利嘅時候，究竟喺呢個社會上面，其實真係會有啲工作係會淘汰嘅喎。係啊，即係有啲朋友就可能會清潔姐姐都會淘汰，咁有可能，因為你真係自動商場都係咁啦，係咪先？咁而家亦都好多送餐啦，亦都係自動即係喺個就算係即係嗰啲總有一間喺你附近嗰啲嘅鋪頭咁啊，喂佢都可以即刻有啲櫃台咁樣即係自動，所有嘢都可以你自己嚟晒㗎啦咁啊。係啊，即係究竟同埋音樂人啦，佢同我講啦，佢哋就係揾呢啲 AI 幫佢唱 demo 啦，用 AI 唱 demo 啦，跟住 AI 製作 MV 啦咁，跟住都會令我諗下其實。嗱，你唔好話成日我都會諗下，究竟我會唔會俾 AI 取替咧？咁我做主持咁樣，因為其實 AI 都可以幫我哋諗好多問題嘅喎，咁啊。跟住另外一方面就係，咁我哋嘅小朋友將來佢哋又會點嘅咧？佢哋會唔會被 AI 所取替咧？跟住我有個同事好笑過，你唔使諗咁多啦，到時又唔知係咩發展㗎啦，可能有其他嘢再新㗎啦。訓練咯，係啦。咁我就係諗其實我哋而家真係好多嘅擔憂㗎喎，即係我之前都有同你提過咧，其實咧而家啲家長咧，佢哋係會翻轉頭咧，好想小朋友咧就係大個時候咧可以做翻公務員，係啦，即係例如可能係警察、消防員咁等等呢啲啦咁樣，因為原因咧就係佢哋係唔會俾 AI 淘汰嘅。邊個話？我有冇睇過深圳啊？兩個警察夾住一個機械人警察巡邏緊啊！我唔知冇喎，係咩？好耐啦，大半年前啊。係啊，我冇喎。因為咧我冇睇到呢個啦咁樣，因為咧就係其實有好多父母咧都會擔心，就係 AI 咧係會取替一啲嘅即係職位，咁所以咧佢哋會更加顯著咧就係即係尤其是講到香港父母啊，對鐵飯碗嘅渴求好高咁樣。咁我就諗啦，咁點算咧？我哋面對呢個其實好似你所講，其實個環境係越嚟越唔同噶嘛，改變。我其實覺得咧，科技嘅發展咧，會取代一班人，亦都會有一個新嘅工種，有好多唔同嘅界別會出咗嚟。同埋其實咧，我哋一直以嚟，我哋都成日都好忙，我哋做唔到好多我哋好專嘅嘢。而只不過 AI 會取代咗好多一啲唔專嘅嘢，代替咗我哋好多唔需要花嘅時間去做嘢。我哋而家可以更加細入地可以解決我哋每一樣日常生活嘅。舉一個例子，我自己做教育啦，係咪？係啊。咁我哋而家過去呢幾年都用咗好多嘅IT 啊、AI 啊代替咗好多嘢，但係佢哋仍然咁忙喎。我話我哋係唔會炒人嘅，但係點解？因為佢哋而家咪更加針對性去照顧每一個家長、每一個小朋友、每一個進度咯。佢哋嘅時間咪花咗落去咯。好啦，會計部我講最容易俾人取代㗎啦，係咪？係啊。我話嗱，你會計部如果我一個系統，我有10個人落度，我取代到你，你得3個人就搞掂啦。第時咁你7個人，咁你對間公司咁認識、咁了解，你咪應該可以喺唔同嘅部門落到去俾多啲意見。其實我哋點樣睇條數，我哋點樣睇家長點樣入，或者你喺背後嘅平台幫佢哋去睇好多嘢，即係唔好 get stuck 咗自己。我而家喺呢度就俾人代替咗，點解你唔去代替人嗰啲啊？點解你唔做得更精同埋更專咧？你可以更好噶嘛，係咪？其實多咗好多工種係會衍生出嚟㗎。你可以做多啲研發，俾好多意見，即係就甚至乎我即係頭先你講緊警察同埋消防員係啦，警察消防員其實消防幾多機械啊都可以做到㗎，但係問題你點樣去上一集你講過嘅老師又好老師都唔使教啦，用 AI。其實而家呢個社會係最需要係人啊，溝通啊。如果我全部用機械去做晒，我點樣去同一啲人去溝通啊？醫生可以取代啫，但係你都要同嗰人去。思想上有溫暖㗎嘛，係嘛？我呢排就同啲朋友傾啊，反而就話慘啦！而家全部咧上網睇嗰啲都係假㗎嘛，呢個又係 AI，嗰個又係 AI，呢個又係 AI。我覺得呢世界好多係假啊。係啦，唔真啊，冇溫暖，而家都唔知想揾個人傾下偈，反而去到某一個時候可能調翻轉，返璞歸真。我哋每一日都信真人，
真人去接觸，真人去做。咁當然重複性嘅一定會被取代。調翻轉，我覺得你好似啲電台節目好難取代得到咯。即係當然你可以用一個 AI 去代替咗你嘅思想去講翻你呢樣嘢，但係一定要有你嘅靈魂喺入邊咯。係，冇錯。你可以減散咗你好多嘢，可能你做一個節目啫，但係我可以用同一時間做緊10個節目，因為我已經將我思想擺咗落去。只不過當你嘅生產力多咗咯，你嘅能力高咗咯，我會咁樣睇咯，我唔會覺得係取代咗咯。係，我覺得你睇嘅可能同我可能有啲報道睇嘅唔同，因為我認同你想講，其實人嘅味道係一個人嘅思想同埋嗰個嘅靈魂。係啦，靈魂嗰個係緊要，因為佢真係取代唔到。係。但係正正係嗱，你就會睇呢樣嘢。但係咧，可能好多父母睇嘅咧，佢睇到你啱啱所講，可能有啲人唔會取代，或者有啲真係取代重複性啦嗰啲。所以咧，變相咧，其實原來而家父母咧好多咧都好要求佢哋嘅小朋友係要完成學士學位，或者更高嘅一個學歷咯。我啱啱調翻轉，唔好意思，唔緊要嘅係讀書仲需要去到咩去到咩境界，有冇啲咩需要咧？即係其實你係一個招呼自己一個應酬解釋自己，除非嗰個小朋友我真係好專呢一行，我好有興趣呢行，我要越讀越好，咁我就真係拍爛手掌。如果你話我係為咗頭先你所講，我起碼都要讀到呢個㗎啦，其實冇乜目的嘅，因為我只不過要社會被接受嘅啫，係認同嘅啫。咁我寧願你唔好嘥呢個時間，揾你嘅興趣嗰度去入手啦。OK，如果頭先話點解咁多家長都會覺得同我嘅睇法唔同咧？因為佢睇緊一樣嘢就係我要生存揾錢啫。哦，係啊，佢哋真係擔心小朋友生存㗎，但係我睇緊一樣嘢就係我點樣運用到我哋嘅人生呢一個咁嘅階段喺呢個社會做到幾多嘢？你嘅思想切入點完全不一樣。我點樣發掘到我興趣？譬如我讀書唔叻啦，我會考得嗰5科合格，但係我嘅切入點我好想俾人哋知道parenting 係點樣嘅喎，咁我咪學 parenting， 學完 parenting 我咪係咁講，跟住透過我呢個教育平台就係咁做，原來無端端想幫人做 parenting 自己做下教育又成功咗喎。即係你如果個思想你揾到自己嘅初心，揾到自己嗰個意義，你去攞出去做貢獻或者奉獻或者做好多嘢嗰陣時，原來你最嬲尾係感動到人哋覺得因為 buy 你而會買你嘅產品。買你嘅服務，我覺得咁樣出發咯，而唔係其實我打份工都係為咗我自己生存嘅啫。我話知你嗰份工有冇意義啊？其實嗰份工我就係為咗攞你嗰1萬幾千嘅啫。咁你嘅人生咪冇意義，所以你咪不停覺得好慘冇出路咯。你一定要揾翻自己嘅人生嘅初心，意義係啦。嗱，我通常都會咁樣講嘅，即係除咗幫大人去揾翻個初心之外，我哋真係可能集中喺人仔細細嘛，小朋友啊嘛。譬如個小朋友咧，我哋會擔心我哋小朋友OK，即係嗰個學歷咁佢要揾錢咁，因為我哋會邊個話學歷可以揾到錢㗎？大家即係啲父母而家呢個世界，但係一個門檻係真係所以我就講翻我哋上一集，我講嗰個巴里語嚟同埋我講嗰個綠優狀元屋企有錢，入埋大學。一仔一女，最嬲尾咪乜都冇。其實有幾多門面係做到好靚，攞出嚟 show off，其實屋企有幾多垃圾，幾多問題，只不過唔俾你睇啫嘛。係咪有錢有經濟有學歷就等於有幸福有能力一定揾到錢呢？你不如同我做一個研究，你話俾我聽有幾多係咁先？當然唔少嘅。如果嗰班人係甘心情願自己去讀，而佢嘅使命感就我就係要做醫。我就要行醫，咁就不一樣啦。OK，佢有一個想法，係啦，有個使命感。佢有佢自己呢個人生啊嘛，咁啊完全不一樣咯。而如果唔係話仔啊，你唔好唔做醫生咧，你呢一世冇用冇運行㗎啦。醫人揾得錢多過讀醫啦，咁你就兩個世界。咁就好慘㗎啦。係啊。但係我想問多一樣嘢咧，因為嗱，先喺嗰個即係啱啱同你提到嗰樣嘢就係，即係如果個父母佢係覺得起碼要學士學位以上咁，因為會擔心佢嘅學歷啦。但我唔記得冇問過你，有陣時譬如我哋打開報紙，喂佢嗰個求職欄裏邊，佢真係有一個最低嘅要求，可能佢冇個學士，佢都真係要呢啲。所以國內咪全街都係咯，又如何揾到工係咪一定揾到食？demand supply 嘅問題，你有啲咩特別精要嘅？我就算你有100個博士，有啲係咪淨係憑你讀書叻嗰啲人就入到職咧？你最撈尾面試嗰陣時咪睇你嘅 attitude 同埋 attitude 咯，你個人嘅人格，你點樣去處理一件事？
其實嚟嚟去去由升中學好、大學好出嚟揾工，都係睇你點做人。係。你最嬲尾嘅成功就係睇你點做人。係。嗱，我係超級 buy 咧，啱啱 buy 你所講咧，有一樣嘢係溝通。係啦，其實我覺得如果人與人之間識溝通咧，或者識同人溝通咧係好好多嘅。不過我相信你學校嘅小朋友咧應該好多都識溝通嘅，但係咧我眼見咧其實唔少嘅小朋友咧，佢哋未必好叻溝通，甚至佢哋係唔會主動溝通啦。小朋友梗係唔會咁卓越嘅，父母都唔得咯。咁點解小朋友會得咧？咁同埋係，咁你又啱。我好緊張，每次阿爸你講完之後，我其實唔係咁諗㗎，所以我都會贊同你。因為我咁樣問你咧，就係其實呢啲就係我哋嘅限制性信念係有啲嘅變啲。當人哋有啲嘅諗法，成日將個問題話個小朋友嗰陣時，我就要有翻一個 question 去質疑翻，令到你都覺得係喎。咁你就會睇將呢個框架會拆散咗。你對個要求，你對期望就已經係不一樣。係，但係因為我只覺得成日。嗱，呢個係社會現象，我覺得係即係走唔甩嘅。其實小朋友好多時候都對手機，咁亦都唔少人咧就係講啦。其實你對得多手機，你係單向噶嘛，個手機唔會覆你噶嘛，所以佢哋根本就唔識溝通啦。我見你玩嘅 AI 幾開心，好開心啊！真係好開心。唔係單向喎，雙向喎，我見你。係，我就同佢不斷喺度傾偈，我仲不斷同人講叫人同玩 AI 添喎。變咗專家喎而家，全靠你啊，師傅。咁但係我就話啦，咁點咧？即係其實如果咁單向嘅時候，我要點樣去？最近咧我都要睇一啲即係暑期班啊，即係活動班。咁我仔話想報啲乒乓波咁啊，咁我諗住睇乒乓波啦。咁跟住我發現咧，原來咧唔少嘅 course 咧會話俾你聽，就係點樣同人去溝通相處。溝通係啊。點樣去團體合作精神？係啊，原來有得做㗎。你要報我哋嗰個公民教育專員選拔賽，暑假好多嘢學。哦，係咩？好多嘢學。仲有第三屆啊？第三屆啦。咁快啊！係啊，我唔知啱啱公開嘅啫，應該係啦。我俾啲資料你。係好成個暑假，你嘅人生又改變咗。兩個世界，你唔會 guess 得咗。你學咗呢個比賽，你唔會 guess 得咗第時個小朋友會係點，有啲咩憂慮？因為佢會第時有使命感。哦，咁爭好遠，有使命感。一個人有使命感真係爭好遠，同埋其實你講真，你試下問下你翻屋企問下你小朋友咩叫使命感。嗱，我就想問啦，你做呢個做節目有冇使命感啊？有嚇，我將正確同埋啱嘅資訊就係話俾大家聽。係啦。嗱，如果你有呢一個諗法，你咪每一日都好認真，我要好小心去審查啊，要揾人啊，你嗰個態度做出嚟嗰陣時已經不一樣啦。係咪啊？係。同其他嗰啲，都唔知做乜，又要我訪問呢個，都唔知佢有啲咩好介紹。跟住又要夾硬諗啲嘢嚟同佢講，做完一日，快啲走啦咁。嗰個心態唔同，你冇呢個使命感，你做嘢都唔同。咁我真係冇試過你啱啱嗰種心態喎，又真係。但係呢個世界好多人係咁樣返緊工喎。係嘅，因為佢哋唔中意去工作咯。係啦。係啦，咁但係咁樣，咁我需唔需要特別即係訓練？我真係要顧及一班小朋友啦，咁樣。其實佢而家溝通嗱，你認唔認同先？我即刻係強勢翻先。咁你認唔認同而家啲小朋友真係可能佢嘅溝通冇即係我哋以往咁叻啊？因為佢哋冇咁多溝通噶嘛，其實而家佢哋單向啲啊。嗱，我唔係好清楚你嗰個比較上個溝通係佢哋可能會已經喺學校都唔同小朋友玩啦。即係我唔知你嗰個溝通係點樣啊？我結嗱，譬如我都接觸多小朋友啦。其實譬如假如係大人同佢傾偈咧，其實又佢哋可能又唔會太應啦，唔應啦，跟住唔係好識答你啦。我都見幾多其實唔應多嘅，係啦。嗱，我一定要揾到個根源嘅。通常都係嗰啲父母永遠都係代搶答啦。哦，你真係覺得係總有原因嘅。一定係總有原因。第二，佢答嗰陣時又俾人話，梗係唔係啦，梗係咁答啦，係咁啊咁。咁我答又錯，唔答又錯。跟住或者我點樣，即係你冇咗俾一個信心佢。又或者第三，真係小朋友問題，佢係一個內向型嘅人。咁我係一個內向型人，你唔可以個個都叫你做到你個節目主持㗎。真係有啲人係真係要做會計，我唔最好你唔好望到我，最好我就自己做自己嘢。咁點解要逼人哋要做到呢樣嘢咧？係咪？即係所以我好難籠統咁去講，而家溝通少咗，應該咁講，而家需要溝通嘅機會少咗，我可以咁講。以前係真係要冇辦法，我幾唔中意都要硬着頭皮都要去
做啦，因為我唔可以有 WhatsApp 同你溝通到啊嘛。係咪？我應該會咁樣去睇咯。咁，所以你咪先係師傅咯。即刻嚟呢下先。點解我咁講咧？你又啱喎，係因為我哋而家其實溝通嘅機會係冇以前咁多。係啊，亦都唔需要好似咁多咁啊。係啦。咁我點解無端端會識咗咁多嘢講同人哋溝通同人答問題咧？因為就算我見到啲人食飯，一家4口食飯，即係我自己都唔中意呢個情景嘅，即係大家都係4個拎住電話，咁你出嚟做咩啊？係咯，咁所以一定係 model 緊㗎。冇理由個父母 model 個小朋友啦，定係永遠都一定係有原因㗎。係，所以就係由佢哋呢一個即係佢哋平時嘅行為，所以咧喺阿巴呢眼中咧冇話有啲人係咪叫做特別唔識溝通？除咗內向。另一方面就係其實我哋父母係咪冇俾到機會小朋友佢講嘢，佢有個溝通嘅能力，其實係我哋削弱咗佢。佢想表達嘅信心，直情。佢連表達嘅信心都冇，一講就錯，俾人話，梗係唔係啦。其實呢個就影響佢第時揾食嘅咯喎。同埋我就諗佢揾食就已經好難。所以 exactly 我講咗咁多年就係 what do you want？ 其實你想得到啲咩啫？你又想佢叻，又要想去表達，又要想去跟住下下窒住佢。下下話佢，咁跟住其實個小朋友邊有機會表達啊？係嘛？你又想去面試好，小一面試好，跟住就俾鬼咁大壓力佢，跟住又叫佢學啲嘢，學到佢根本成個人又唔夠瞓，跟住你佢聽日又要表現好，咁你 what do you want？ 其實你越想去行呢條路，其實你越阻礙緊佢進行緊另一條路，行緊一個，即係我成日覺得用一個懸崖，你推緊佢另一邊咯。係。突然之間我諗多一樣嘢啊，因為你啱啱想講，我哋有陣時我哋真係好想小朋友行某啲路嘅。有冇啱同錯嘅咧？但譬如我咁樣，我件事係啦，我直接咁講啊。其實咧，我發現咧最近有幾個位朋友同我講，喂，其實你會唔會諗下你小朋友做戲啊咁樣？係好多啦，而家越嚟越叻啦。跟住我就諗我個扮嘢做係我個肥仔點做到戲啊咁樣啦。我心裏邊諗啫，係啦。咁跟住咧，我係留意多佢啦咁樣。佢又好似真係咧，又主動啦，跟住又唔怕喺人面前表演啦，同埋佢又好鬼靈精啦，就大家又好即係好愛佢啦。幾多歲啊？嚟緊10歲啦咁樣。咁我就諗緊，我都有問佢，喂，其實你有冇諗過你第時可能可以拍到戲啊，或者做呢啲啊咁？我唔得㗎，我唔得㗎，唔中意我唔得㗎咁。我話唔係喎，你好有潛質喎，覺得不如我試下報啲班俾你啊咁樣。咁我諗住俾佢試下啊嘛，試咗未試？佢成日都佢就一個情況就試咗未試就話唔得㗎啦。哎呀唔得㗎，唔好啦，唔中意啊咁啊。咁我就諗機會咯，下次咯。佢咪 ready 啫，唔等於唔得啊。即係每一個人喺唔同嘅時段個狀態下，我哋唔可以就係因為我明明覺得你講嘢幾叻啦，第時你大個就做司儀啦，咁跟住就你學學咁細個，咩諗咁多嘢做咩？你帶到我咁耐條路，就覺得我要而家開始學，跟住好似定咗樣嘢，佢驚㗎嘛。如果我太急，反而令到佢驚。但係我覺得今日就試下，聽日又試下佢，即係好似我個女，佢中意佢由細到大擺明佢 design 人㗎啦。但係佢讀大學嗰陣時唔揀 design 喎。我話你明明係 design，點解你唔揀？佢話媽咪我係 design 我話你梗係 design，你唔係咩？跟住而家越讀越開心，哇！直情好似即係。直情覺得自己一個超級 designer 咁樣。你細個已經覺得佢 design 好叻㗎啦？係啊，因為佢好細個好中意攞啲嘢捲下整下又整嗰啲咁好嘢嘅你就俾你諗到喎咁。係。佢可以攞啲得戚或整啲銀包出嚟。嗱，我想答一個好簡單嘅問題。頭先你話究竟父母係咪真係有啱同錯知唔知嘅？其實你首先你要記住一樣嘢，你有得就有失，嗱一個天情嚟嘅。你有得就有失。你想得到個小朋友要名列前茅、成績好，咁你失咗啲咩？嗱，一定有失嘅。你失咗啲咩？可能你覺得你計嘅就係錢咯、時間咯咁，但係個小朋友咧，快樂咧、休息咧、開心咧，你哋嘅關係咧，你有得有失。其實你諗清楚 what do you want？ 係冇話啱同錯嘅，係你承擔得到個結果就得啦，同埋個小朋友又承受得到就得啦。有啲小朋友就係媽咪，我同你一齊行。我好想要，喂，你幫我報啲個，我又要讀，我又想考到第一，我點解唔得㗎？我要叻嘅，咁你咪同我一齊行咯，係咪啊？但係如果你係要推佢嘅，即係我哋叫推牛上樹嘅，又或者根本嗰個係一條魚咧，係要佢去爬樹嘅，咁搞乜啫？係啊，冇錯。你諗清楚 what do you want？ 你得到一樣嘢，一定失去一樣嘢。你諗下你想失啲咩嘢先 ？OK，what do you want？ 好，呢個課題啊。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呢個 what do you want 呢個課題，每次你想丙佢嘅時候，你就諗呢一條題㗎啦。
嚇問係你自己，唔係問你個仔啊嚇，唔係問女啊嚇。當你想鬧佢嗰陣時，唉，我又失去咗我嗰個快樂，失去咗我哋嘅關係，失去咗佢嘅自信，我係咪應該要真係要鬧咧？其實我仲有冇其他方法可以令到佢數學叻啲啊，有自信啲啊，咁樣各方面咧？係好。大家可以今晚食高枕頭諗下，雖然啱啱枕頭離開嚇，今日唔好手俾你，拜拜。拜拜。Yes。